有冇諗過喺英國都可以有新年嘅氣氛呢？大家有冇聽到依家落緊雨啊？今日就係年初一啦。咁喺屋企整咗啲咩呢？米磨年糕、蘿蔔糕，意大利婆中意多料嘅。之後呢個菜脯仔啊，好重要嘅，自己烘乾咗呢，醃製起嚟。中意食嘅時候呢，煎一煎佢就好香噶啦，或者將就食都得噶。餸粥啦，同埋煎呢個菜脯蛋嘅。之後係有呢個啦，唔使出邊買啦，自家製嘅乾貝仔，耶！最靚最好嘅食譜送俾大家。我哋夫妻二人真係好鍾意食乾貝㗎，除咗攞嚟煮食啦，亦都可以當零食，好香魷魚嘅鮮味，滋味十足，健康有保證，唔好睇少呢度啊！喺 Morrisons 買咗9盒嘅 raw scallop， 3盒10磅，一共30磅，一個kilo幾咁樣啦，加埋人工乘以一共60磅啊！買材料加埋人工，其實同出邊乾貨店頭嗰啲呢買嘅都係咁上下嘅啫。價錢雖然係大同小異啊，咁呢啲點都係自家製㗎啦。除咗有好大嘅滿足感之外呢，你自己知道落咗啲乜嘢啊？少鹽少糖，冇添加冇防腐劑，而且確保係冇發毛添。喺超市買返嚟嘅 raw scallop 啦，用水龍頭係咁樣沖啦，沖洗乾淨之後再撒些小鹽，再沖多最後一次呢，淋乾水分啦。之後呢度有1個 kilo 100幾 gram 咁樣啦，我就係放2大羹嘅海鹽，2大羹嘅黃糖，之後再加上高濃度嘅酒精，可以係 vodka、brandy、sherry、黃酒、米酒都得嘅，由你鍾意啦。撈勻佢，可以擺上喺雪櫃頂部呢，醃15至1個鐘，或者你都可以直接落鑊煮到熟。咁記住唔好開咁大火啊，中火咁樣呢，煮到白色呢，咁就可以閂火。千祈唔好煮過濃啊，如果唔係呢，烘出嚟嘅乾貝呢會縮細好多啦，同埋味道呢就冇咁鮮甜。口感質感就會差啲嘅，呢個時候呢，就要擰乾啲水分啦。咁呢啲就係咩呢？乾貝水嚟㗎，可以煮到結身呢，就係乾貝汁啦。將熟咗嘅乾貝呢，就擺落去 air fryer oven 烘乾為止啦。air fryer oven 其實個功能都係一樣嘅。比起傳統嘅烘乾機呢，55度、70度、80度，咁我用嘅呢就係100至110度，45分鐘就大功告成㗎啦。咁舊式嘅烘乾機呢，相信大家都知道啦，係要低溫慢火咁樣烘乾，至少要10個鐘頭以上嘅。咁呢個呢 air fryer oven 呢，我係開風嘅，佢有 low、medium 同埋 high， 我開最大風，所以呢吹到比較乾同埋快。哇，好靚好香啊！自家製嘅乾貝，好好食。之後米磨年糕，同埋蒸好咗嘅蘿蔔糕。你整個蘿蔔糕呢，都係中意料多多嘅。哇！今日你仲冇停啊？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辣椒油。哇哦！呢個係香噴噴嘅。呢個菜脯仔。之後呢，係有乜嘢？好似辦年貨咁樣嘅。係啊。乾貝仔啊，好香啊！啲乾貝。自製乾貝仔。之後呢，呢個係咩？菜脯仔，新鮮醃製嘅。乾乾香香啊！之後呢個咩？菜脯仔。菜脯仔。自己醃嘅烘乾之後，整埋年糕仔。米磨年糕啊，反領嘅，哇冇防腐劑嘅，自家製嘅菜脯仔係最好食噶。脆脆，縮縮脆。而家呢種就醃到中度。我哋好中意食菜脯仔嘅，哇！最中意攞嚟煎雞蛋啊，蘿蔔糕面啊，少甜啲。喺英國過新年最大嘅得着就係獨立，乜嘢都自己整自己做。
咁我喺度恭祝大家龍年大吉大利，龍馬精神，歲歲平安。請繼續支持 Josephine Recipe Channel，subscribe，撳個鐘仔，有咩新 video呢就第一時間收到㗎喇。